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嚟話俾你聽一啲賽季嘅呢個皇冠啦。好，第一個皇冠咧好簡單嘅，你哋咧只要跑上去就得噶啦。等等，第一個皇冠其實已經攞到，但我示範一次點樣攞。踩呢個書度，然後咧呢度跑，小心呢個釘。月亮好簡單，呢度都要小心。我踩呢啲嘅，呢度就要少少技術啦。呢度好細，可能跌落去。但如果你技術好嘅話，試多幾次你都 OK 嘅。呢個就好唔中意，成日都跌落去。No！ 呢個真係好難。如果咧有其他人同你一齊解呢個嘅話咧，你可以咧叫嗰個人抱你上去咯，抱你上去嗰個月亮。OK，卡咗。我換咗個島嶼。我只要飛上去就得。好，第一個皇冠就係講，但係你哋睇下係咪攞唔到？嗱，靠住呢一個就，嗱呢一度就踩佢個頂，踩佢個頂，咁樣就攞到。仲有另外一個㗎，其實仲有另外一個，話俾你聽。你哋咧先嚟彈呢度，嗱飛過去摩天輪呢度。OK， 呢度咧，你睇住係咪冇嘢？你就覺得都冇嘢嘅。如果點講呢？你哋等一陣噴氣背包啊！要個噴氣背包。冇事，呢個都得嘅。唔係喎，呢個唔得嘅喎。終於有啦。OK。如果你哋係零貨嘅話，你哋咧就攞個噴氣背包，一樣可以做到有呢啲車嘅效果㗎。我哋先試下，如果你係零貨，你就攞個噴氣嘅背包啦。我哋示範下零貨要點樣攞落去啦，跳落去。嗱，見唔見到下邊？你就慢慢飛，紫色嘅，你哋見到有少少紫色就係呢個。嗱，就係呢個，你睇有個呢個㗎。係，咁我哋而家就喺度領啦，我哋就喺度領啦。你睇就係呢個。OK， 咁如果哇好靚啊，真係。紫藍。如果你哋咧係有課金嘅，同埋咧課到可以有呢啲啊，如果有呢個就如果課到拱啊，或者有其他你買咗其他嗰啲呢啲啊，呢個唔好，呢個唔好。呢個唔得，但係呢個啊，或者呢一個識飛嘅，即係咧識飛。雖然佢都識飛，但係佢冇嗰個佢冇呢個，即係咧佢冇得又跳又下嘅嗰啲，就唔推薦要用呢個咯。咁我哋如果有嘅話，有呢啲嘅話，我哋咧可以。飛，慢慢咁飛。唔推薦你哋用呢部你太複雜，要按兩下先可以。你睇就唔可以有啲唔容易，所以最好用呢部。
我哋示範一下用呢部啊！如果你哋只有呢部。可能有啲難控制所以咧最好咧，我最推薦你哋用噴氣背包。等陣，你喺度做乜？喂呀，佢跟住我做乜？嘿嘿，嗚呼！我是一個主播。我把你錄進去了。OK，我哋而家試下呢個，其實都得嘅。有啲卡啊嘛。唔知得唔得啊？唔得喎。所以都係噴氣背包好啲。咁今日我哋就拍到呢度啦，拜拜。